好，Hello，歡迎嚟到 MS 台啊！咁呢，我哋今日要抽蛋。唉，呢個啊，兩件新信息，聽候咗一粒，好嘢，3張，可以打3次。呢個5隻嗱個數下我哋金幣有幾多啊？個18千萬10萬8萬100萬轉蛋，金幣轉蛋12張。哎呀，即係得呢一啲，我真我有啲病地，唔搞錯啊！金幣只係得呢啲咋，不過都可以升級我嘅壓縮嘅。哇！全部都勁嘢嚟喎。抽唔抽晒佢咧？10萬，而家抽啊！喂，唔係呢個我先賺。好，跟住，唉，7粒，跟住轉埋呢個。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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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咩？又係呢一個，我有啦喎。乜冇 WiFi 咩我？唔用呢個。阿媽點睇先？嗱，咁就2粒啦，剩翻咁抽埋普通轉蛋嚟張，嗱個個都係普通轉蛋嚟。唉，我有冇搞錯啊？竟然有心啊！得，明白。咁超神掣好似呃人嘅，天后肉，5粒天后肉啊！我有幾粒天后肉啊？天后肉，係咪？天后肉，好似唔係呢度喎，天后肉，收神肉，係咯，天后肉唔喺度啊，啟發。唔夠金幣死得，咁又係唔多叫咗，咁出線啦，好彩有嘢打啫。咁我唔打經驗龜，打唔打經驗龜啊？之後呢，金幣又好似有咩用啦，又冇咩用啦，都係唔好參加單人啦。咁我朋友就唔喺度，係啊，唔喺度。
咁聽日你哋會見到周志強嘅 channel 有2位即係另外一位朋友會嚟咗我屋企嘅。呢個可以玩3次，呢3係咪呢個啊？呢個應該係咩？邊有到咁慢嘅佢？好慢其實，真係有啲慢。仲快咗呢個，係咪管通？係咪管通？唔係，反正呢個。C。紫色，原來咁，原來係，我以為係金幣嚟添，真係 Oh my God 啊！我哋要參加仲好過。實心。哇，好高咩喎？會唔會好大聲呢個聲？應該唔會好大聲。唔好咁樣，好就咁樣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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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真的，噔，哎呀，得我一陣間叫班 friend 先，其實唔係 friend 嚟，我另外一部手機。殺到咧，嘢唔到。等埋呢個。哇，好雜。100まで待つさ。ストライクショットまで。臨尾都要補刀，好慘。隻手。我發現我好多即係經驗龜200。嗱，咁你哋，我出去攞手機先，你哋睇下我啲掛唔掛。好，返咗嚟啦，出街，仲有94經驗，掛物彈珠 ，OK， 掛物彈珠。
嗯。